OK，好，呢度都開始得㗎啦。OK，我可以開始啦。OK，你係邊一年入協恩嘅？當其時你係幾大個到？入協恩啊！我係幼稚園嗰陣時，維多利亞轉過去協恩嘅。係啊，6、7歲嗰陣啦。唔知道點解屋企人揀協恩嘅咧？當其時，我當時我屋企喺嗰度附近住啊嘛，喺譚公道嗰度住啊嘛。啊，咁所以協恩已經係喺嗰個地址嗰度嘅，係嘛？我哋係維多利亞幼稚園轉過去噶嘛。OK，維多利亞係幼稚園啊嘛，我哋讀下晝班開始啊嘛。咁點解即係點解又會轉過去？直升去協恩咯。直升去。維多利亞係幼稚園上下午班咁樣分嘅嘛。懵豬咁嘅嗰陣時，唔知6歲定7歲咯。係啊。協恩係維多利亞幼稚園嘅前身。係。咁我哋喺維多利亞幼稚園，即係而家三一堂個位置咁上下啦。嗰個山仔嗰度，懵豬咁走入去讀幼稚園。OK。瞓晏就覺，唔醒。俾係咪啊？郭姑娘、郭蒙恩、譚秀婉佢哋嗰陣時喺度打你啊嘛。打仗嗰陣時3年零8個月，有冇停辦咧學校？嗰陣時係停咗㗎。嗰陣時我都走咗去，跟住走咗去大陸啊。OK，咁即係到打完仗翻嚟，先至再讀翻咁樣樣咯喎。而家任校長係張榮舉夫人。張榮舉。係啦。張陳義貞。喺你記憶中咧，你係邊個校長？張陳義貞咯。張榮舉夫人咯。可唔可以講下平日校長同學生嘅互動啊？佢係點樣嘅人啊？咁樣樣。講校長啊？係咯。好 nice 嘅。好 nice 啊！好 nice 嘅。校長好好啊嚇。好斯文嘅。成日都係着件長衫。OK。讀書嗰陣時有冇中英文部㗎喎？好似唔知，我記得好似4年班開始。咁你係屬於即係英文部啊，還是係點樣樣㗎？總之我有份讀英文咯。OK。佢唔係全部英文㗎嘛。係即係加入英文。係啊。OK。當其時咧，係咪多數老師係中國人啦，還是係有外國嗰啲教士啊咁樣樣㗎？外國教師啊，Miss Book 嗰個叫做寶姑娘啊。咁佢寶姑娘。外國人。讀嗰啲課堂咧，即係你最深印象嘅係乜嘢嘢？例如有冇刺繡啊、縫紉啊，或者聖經教導啊？即係你邊一樣嘢最深刻咧？一早就有聖經啦。係。所以你係最深刻都係教聖經嗰啲係咪啊？所以你都一生愛主，一生都是追隨主嚇，都係因為係咁嘅有咁嘅感動當初嚇。非常之好。咁佢話咧，當其時咧，佢話有一啲叫做走讀生同埋寄宿生嘅喎。係啊。咁你係走讀生定寄宿生啊？我初時唔係寄宿生，因為我哋阿爸喺做織布廠啊嘛，喺譚公道114號啊嘛。打仗咁，你協恩啲同學咧？打仗嗰陣協恩咪有個時期 close 咗咯。係。
佢 close 咗嘅時候，我就走咗入去內地啦。咁但係有冇其他同學係有聯繫到嘅？即係當時你嘅 until now 啊？係啊，係咯，冇啦，有啲都拜拜咗啦，有啲嘢去咗外國啦。係。而家我都揾唔到邊個係以前協恩啊，咁我都走咗又去中國大陸。哦，咁佢幾耐出翻嚟？和平，咁跟住就繼續喺協恩度讀書。係協恩復校第一日我就翻去。你復校第一日翻去，咁啲同學仔，即係嗰一班同學仔，有幾個咯，有啲都唔。有啲就散咗㗎啦。OK。黃牧師嗰啲女啊，黃菊芳啊，嗰幾個就喺度啦。邊個黃牧師啊？澳黃啊。係咪我哋聖公會嘅？係啊，係啊。黃袍林應該係，好似係黃袍林。黃袍林啦，李應標嗰啲都係我哋嘅牧師啦。以前好似阿黃牧師、阿黃菊芳啊、黃菊婉啊，佢幾姊妹，黃菊馨三姊妹。我聽講嗰陣時，佢阿爸去咗唔知肇慶定邊度做牧師。協恩咧將迎嚟90週年咯喎，咁佢咧即係好想你作為資深嘅大師姐，係又想問下你對今日協恩嘅師妹有咩鼓勵佢哋？佢係有多少一個好專一嘅女校。係。所以有幸喺協恩讀，真係好感恩，好感恩。係。你仲有冇乜嘢想補充講俾協恩聽？而家協恩咧越嚟越進步啦，越 OK 啦。但係你好精靈喎，咁所以應該都應該係由細到大好多教得你好精靈嘅人，係上帝教導。